我哋嘅正南位咧，亦都係我哋嘅五黃災位啊，亦都係我哋嘅超級無敵大病位啦、大災禍位啊。另外啦，西北嘅位置一樣啦，佢本身咧就係屬土嘅，咁所以任何嘅紅色、黃色、啡色、紫色、橙色物品咧，亦都不宜擺放喺西北嘅位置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唐碧霞，咁我今集咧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非常有趣嘅話題啊！咁所以啦，假設中意呢一集嘅內容嘅話咧，咁記得要 like 啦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睇啊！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留意啦。咁就唐碧霞馬年運程書經已出版啦，咁就各大嘅71啦或者 OK 便利店啦，咁亦都有售嘅書報攤啊、書局啊，亦都會見到嘅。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。同埋咧，如果想揾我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嘟上面嘅 QR code 嘅喎。咁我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啦，我哋去到2026年啦，我哋到底咧點樣先至可以化病化災禍啊？因為身邊咧有好多嘅朋友成日都同我講啦，哎呀師傅啊，我成日咧都覺得咧，其實我今年咧揾錢都多㗎喎，但係咧成日咧有啲嘅病啊、唔舒服啊，而搞到我破咗個大財啊，咁點算好啊？咁其實咧我哋嘅病位風水咧，同我哋嘅運勢咧嚟講咧，亦都係息息相關嘅。咁去到啦，我哋2026年啊，我哋有幾個位置咧，亦都非常差，咁所以我哋一定咧就要提高警覺、提高注意性啊！咁首先啦，2026年咁我哋有幾個位要注意啦。第一啦，咁就係我哋嘅南位啊，因為南位本身咧，亦都係我哋嘅犯太歲嘅位置啊。唔知咧大家有冇聽過一句説話，咁就係代表住咧太歲頭上不可動土啊。咁亦都係代表住啦喺犯太歲嘅年份嚟講咧，咁喺呢一個太歲方位咧，就千祈唔好動土啊，唔好裝修啊，或者唔好喐佢啊。咁所以假設啦，有好多朋友都會話：師傅啊，你話我今年犯太歲喎，咁我可唔可以幫我屋企裝修下？咁如果假設你真係想裝修嘅話咧，你就要留意啦。如果係一個正南位咧，就先不能動正南位。你可以先裝修，你可以裝修咗，可能係我哋嘅東南位，你可以喺東南位度開始，慢慢再去到我哋嘅正南位。咁啊，千祈唔好一嚟咧就喺個正南位裝修啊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亦都好容易引發一啲可能人丁不安啦，或者可能屋企人嘅關係比較緊張，甚至乎咧就係有啲叫做疾病方面嘅問題咧，亦都要特別注意一下。點解啊？因為正南位除咗係太歲位之外咧，本來2026年啦，我哋嘅正南位咧，亦都係我哋嘅五黃災位啊，亦都係我哋嘅超級無敵大病位啦、大災禍位啊。咁所以我哋各位觀眾朋友咧，就真係要特別注意、特別小心啊！我哋2026年啊，我哋嘅南位位置千祈咧就唔好放一啲喐動嘅物品啦，因為咧通常病位嘅位置咧，我哋一般嚟講咧，亦都係化咗佢嘅意思啊。咁相反啊，如果你擠啲喐嘅嘢，例如可能係一啲嘅風扇啊、空氣清新機啊、抽濕機啊，甚至乎一啲香薰機嘅話咧，咁就喐到個病位啊。咁病位位置咧，最好咧，我哋咧就唔好瞓喺呢個位置啦，亦都唔好咧成日喐呢一個位置啊。假設你話我床頭咧係向住正南嘅話咧，咁就要小心啦，因為正南咧亦都係代表住啦一個叫病位啊。所以假設我哋床頭向住正南嘅話咧，一啲嘅黃色、啡色嘅床單咧，亦都要避免使用啦。相反，我哋床頭咧亦都係黐一 set 嘅綠地錢啦，或者我哋都可以用翻一啲嘅白色嘅床單，咁就自然咧可以化到一啲嘅災禍啦，同埋化到一啲嘅病嘅。咁如果你話師傅，我大門口係向住正南，咁點算啊？咁一樣啦，咁我哋咧亦都可以用翻一塊灰色嘅地氈啦。咁喺地氈下面咧，亦都可以擠一啲嘅銅錢嘅，擠綠嘅銅錢，咁啊自然可以化病化災禍啦。講完我哋嘅大病位啦，咁我哋另外一個位置咧，亦都要特別注意、特別小心啊！因為咧，我哋另外一個病位咧，咁就係代表住二黑病符位，亦都係代表住我哋西北嘅位置啊！咁西北啦，亦都係代表住我哋嘅乾卦。風水上面啊，乾亦都代表住男主人嘅意思。咁本身啊，二黑病符位咧，又係對小朋友啦、女士啦，甚至乎小動物咧特別不利嘅。咁但係去到2026年咧，西北咧就直頭影響埋男士啊！咁所以成間屋嘅西北位咧，真係要特別注意、特別小心啦。咁好多朋友啦，咁西北位咧，可能佢哋都唔係好知係邊個位置嚟㗎。呢個位咧，對於你嚟講咧，真係息息相關啦。假設你係
男士嘅話咧，一間屋嘅西北位咧就不能太過凌亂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直接影響到你嘅運勢啊。另外啦，西北嘅位置一樣啦，佢本身咧就係屬土嘅，咁所以任何嘅紅色、黃色、啡色、紫色、橙色物品咧，亦都不宜擺放喺西北嘅位置啦。咁西北嘅位置啦，你可以放嘅顏色咧，咁就可能白色啦、黑啦、藍啦或者灰咧，亦都係唔錯嘅。咁喺呢個位置咧，亦都建議啦，大家可以放翻六帝錢嚟到化病啦，或者可以放翻個安印水杯啦，咁就自然可以化病化災禍噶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咁記住啦，假設你話我床頭係向住西北，咁點算啊？我亦都建議啦，因為西北嘛，一邊係西，一邊係北啊嘛，盡量你睇下可唔可以喐一喐張床，將你張床喐到係向北位，咁就好啲。因為北位咧，亦都係我哋新一年嘅6白偏財星啊，咁亦都係代表住啦，對於揾錢啊各方面嚟講咧，亦都係非常唔錯嘅。因為如果向西嘅話咧，去到2026年啊，亦都係我哋嘅三碧是非位啊，特別係夫妻之間啊。假設你張床係向西嘅話咧，咁亦都會嗌交爭執多好多啊。咁所以呢一樣嘢咧，亦都要特別注意、特別小心一啲嘅喎。咁我哋嘅床單顏色啦，最好啦，亦都可以用翻啲嘅白色啦，或者黑藍灰咧，亦都係唔錯嘅。而我哋嘅床頭位置咧，亦都可以加翻我哋嘅六帝錢啦。六帝錢嘅順序啦，咁就係順治、康熙、雍正、乾隆、嘉慶、道光啊。咁只要係咁樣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化到一啲嘅災禍啦，咁就避免我哋嘅病啊。同時，假設你話我嘅大門方向係向西北嘅話咧，咁亦都一樣啦，用翻灰色嘅地氈同埋擺放我哋嘅六銅錢啊，即係我哋嘅六帝錢啦，或者6個嘅銅錢啊。咁好多朋友咧講到係化病化災禍，咁大家咧都有個疑問嘅，就要問啦，碧霞師傅啊，你成日咧都話病位擠銅錢啊、擠葫蘆啊、擠六帝錢啊、擠安忍水啊，咁但係可唔可以重用？我可以同大家講係不能重用。如果有人同你講重用嘅話咧，咁真係好大鑊嘅。點解啦？我哋用常識諗下，你諗下啦，一個位佢係唔好嘅位置，咁你擠一啲風水物品，咁佢正常嚟講係咪幫你化病化災禍，幫你化走啲煞氣先？咁你化走完啲煞氣啦，你繼續擠喺度嘅話咧，咁佢嗰啲煞氣咧就係會揮發出嚟嘅，會令到你會唔舒服嘅。因為我曾經咧睇風水嘅時候咧，我遇到一個客人啊，咁我睇風水嘅時候，我就度佢個床睇，點解有銅錢嘅？咁我又問一問嗰個戶主啦，就點解呢張床邊個㗎？點解有銅錢㗎？咁佢就話係我個仔嘅。佢話咧呢啲銅錢咧就幾年前有個風水師傅叫佢擺嘅。咁我就計一計，係喎，幾年前嗰個五黃災位真係你哋床頭嘅位置喎。咁我就咁點解唔抌咗佢啊？佢就話因為咧我哋個風水先生咧淨係幫我哋睇咗1年風水，咁之後咧我哋就冇揾過人睇風水啦。咁今年我覺得好似都想睇翻喎。咁我咧就即刻同嗰個客人講，我就話你第一時間你將你個銅錢，我話你一定要劈咗佢先，攞紅紙包起佢劈咗佢先。點解啊？因為咧好多時候咧，你一啲化咗病，特別化咗成年嘅疾病嗰啲咧，佢會發翻個病氣出嚟㗎。你繼續擠喺度嘅話咧，反而明明唔係病位都變咗做個病位啊！咁所以呢一樣嘢咧，我哋唔好慳，同埋我哋唔需要買太貴嘅，一啲嘅銅錢啊、六帝錢啊，唔需要太貴嘅。咁所以呢一啲嘅位置咧，我哋第一時間啦，如果假設真係可能有一啲叫做化病化災禍嘅風水物品啦、葫蘆啊呢啲，用1年就夠啦，不能用得耐嘅。如果咪真係會有影響嘅。咁跟住後尾睇完風水啦，咁嗰一家人咧後尾就有同我講啦，佢就碧霞師傅啊真係好好啊，因為咧佢話佢仔仔瞓喺嗰張床咧，佢就長期佢又唔係病，但係咧就成日咧都可能喉嚨痛，每一朝起身咧都好似好多痰。佢話自從收起咗個銅錢之後咧，就冇再咳，冇再多痰啦。咁所以呢一件事咧，亦都係我哋嘅實證例子啦，就係代表住我哋任何嘅化病、化災禍、化災煞嘅嘢咧，我哋就不能重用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亦都要特別注意、特別理解一下。好，咁我今集啦，亦都希望大家啦喺新嘅一年，特別係2026年，大家都可以身體健康、心想事成啊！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咁就記得要 like 啦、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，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睇啊！特別係你最愛嘅家人啊，如果唔係咧，亦都好容易會整親啊，或者好容易病嘅。有任何問題，如果唔明嘅話咧，亦都喺下低 comment 留俾我嘅喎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